我哋今次教大家嘅就係用一對舊鞋嚟襯一個植物。好多時我哋嘅舊鞋咧用舊咗唔捨得抌，咁有咩用呢？咁你其實可以加少少 DIY 同埋襯一盆植物，咁就可以成為一個比較特別嘅盆栽。咁我哋主要今次就用一隻 Gesso 嚟粉飾呢一對鞋嘅。如果係畫畫嚟，佢就係用一個可能叫做打底液。咁如果用喺對鞋度呢，咁其實我主要就係想去快啲乾同埋容易啲控制。咁我哋就擠咗啲 Gesso 出嚟啦。咁可以油上對鞋嘅方法其實有好多嘅。你可以咁樣直接可能掃上去啦。如果你想個 texture 勁啲呢，可以大劈啲咁樣抿上去都 OK。咁嗰啲留翻嗰啲空間位呢，可能你自己決定啦。可能你覺得邊度加多啲會靚啲嘅，咁你就加喺啲咩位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油好嘅鞋啦，咁就等佢乾啦。咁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擺一個盆栽落去。你揀盆栽嘅時候，可能要揀翻同嗰個鞋嘅 size 差唔多啊嘅植物嚟做一個配搭咯。如果你揀太大塊嘅葉呢，可能會又同嗰對鞋會有少少唔襯，所以呢個都係因你個人嘅喜好嘅。擺上對鞋入邊。咁基本上呢，呢個盆栽就咁樣就完成啦。